我相信 GeoGuessr 呢個名對咁多位地理天才一定唔陌生。係啦 ，GeoGuessr 係一款基於 Google 加件嘅地理偵探遊戲。偵探遊戲，我哋係咪要調查案件啊？而家玩家會隨機置身於世界嘅各地，就需要透過四周嘅景物，譬如係一啲嘅路標、建築、植物、氣候或者係車去推測位置。喺右下角嘅地圖作出一個嘅標記，依照距離嘅精準度去評分，距離越近，佢嘅分數就會越高。但係你知唔知 GeoGuessr 除咗世界各地有地圖之外，仲有香港版嘅喎？但係今日我嘅身份唔單止係一個地理偵探，咁簡單去玩呢個遊戲，我哋要 level up。今日如果我哋喺香港嘅 GeoGuessr 未能攞到4500分或以上嘅話，我就必須、一定、must、必定、需要、必要，唔憑住任何嘅地圖，只係靠記憶同埋想喺現實世界裏面揾翻 exactly 5000分嘅嗰個點，然後標記喺 Google Map 上面，翻去驗證嗰個點係咪真係5000分嘅嗰個點。如果估錯咗，或者係真實世界度揾唔到嘅話，唉，唔知啊，開始。咁我哋玩嘅咧就係呢一個經典地圖裏面嘅香港啦。咁其實咧，我差唔多成個香港都去過噶啦，所以呢個挑戰應該會係我屁裏面嘅一粒塵。雖然我係未攞過滿分250分嘅，但係今次嘅挑戰，我哋可以喺3分鐘內喺地圖裏邊四處移動。每一個開始啦，我會首先用手機影一張相啦。但係如果我哋喺3分鐘內未能喺地圖上面攞到4500分嘅話咧，我會喺嗰一局結束之後咧，就即刻睇一睇，即係個 screen 會突然間彈出嚟噶嘛，我就喺嗰一刻睇一睇夠唔夠4500分。如果個分數係低過4500分嘅話咧，我可以大概望一望嗰個目的地，個地圖會 zoom in 落去噶嘛。咁就去 zoom in 之前睇一睇佢嘅目的地喺香港嘅邊一 part， 即係東南西北啊。跟住就要憑住手機，我哋一開頭影嗰張相同埋啱啱睇過嘅記憶，去揾翻遊戲裏邊嘅位置，喺真實世界裏邊攞到5000分。開始。Oh my god！ 見到呢啲嗱，我已經知啊。見到呢啲見到呢啲石頭磚嘅牆咧，你就肯定一定唔係講到噶啦。呢啲石頭磚，柯士甸道，尖沙咀，唔係，柯士甸喺中上環。OK， 我哋要揾到柯士甸道啦。我哋而家揾呢個 location 喺邊度？我哋有冇一啲標誌性嘅建築物？咩街？松山道嚇，柯士甸道入松山道。咁其實我已經贏咗啦，我入松林大廈，哇！呢度有松有山，肯定喺呢度。同你講，一定喺呢度，就係呢條係嘛？我知嘅，肯定係呢條。Oh my god！I am a呢個路口下面係咪有個斜啦？係啦 ，exactly 呢度。Oh my god！Oh my god！Oh my god！ 松山道隔離有個松山大廈，跟住下面係山林道，哇！又山又林啊 ！OK， 我哋第一 round 唱得非常順利，一入嚟就即刻攞到5000分，難得了我咩 ？Oh my god！Oh my god！ 潘屋村泰國國泰民安 ，sorry。哇！番禺雲集、紫妍孫孝天南水碧陰萬家，唔好理呢個住。落馬洲村 ，OK， 我哋有個首先我哋知係一個喺落馬洲噶啦，北區嘅，唔喺元朗嘅。咁落馬洲潘屋村咧，我哋就咁數落去睇下先。潘屋村，Oh my god！I am a genius, bro！潘屋村呢度喺邊度？有個廟嘅，有個 temple 嘅。潘屋村嘅入口應該係呢條路嚟嘅，應該係落馬洲道嚟嘅呢條，我估計，因為咧成條直路啊嘛。跟住入去潘屋村咧，就係有一條路嘅啫，就係呢條。
係咪啊？入潘屋村嘅唯一一條入口就係呢個入口，咁潘屋村喺呢度啊嘛，係嘛？係咯，潘屋村係呢個位啊嘛，咁個入口咪即係我哋而家呢度咯。Oh my god！Oh my god！ Oh my god！ 但我哋好似退步咗喎，我哋由9米變咗10米咯，死啦！我哋其實差啲1米我哋就冇呢個嘅5000嘅 perfect streak 㗎啦。睇下我哋今號可唔可以25000 ？Oh my god！ 誒，哇！沙田貨倉 ，OK， 沙田 ，here we go， 駿洋村 ，Oh my god！ 其實我火炭駿洋村呢條係咩島？我已經贏咗啦，達業里 ，Oh my god！ Oh my god！ 今日唔使離開屋企啦，唔使離開呢張凳啦。九龍塘，我唔使喐。九龍塘 ，Oh my God，Cambridge Road。I'm in Cambridge Road, mate。劍橋路 ，OK，Cambridge，我哋去 Cambridge 先。Cambridge Road。I'm sorry。死啦 ！Cambridge 咧有冇其他島啊？死啦！呢條咩？喜福路係嘛？喜福路Oxford 啊，唔係牛津喎 ，Cambridge 喎，劍橋喎，你個 friend 咧 ？Oh no！ 嗱 ，Oxford Road 起得 Oxford Road 咧，肯定會喺 Cambridge 喺隔離噶嘛，因為佢哋係 friend 嚟嘛，所以佢係 Cambridge 喺 Oxford Road 嘅對面。Oh my God！I am a genius。Cambridge Road 對出係 Hereford Road 呢度 ，OK， 佢兩個嘅交叉點。Oh my god！ 你只要用呢啲邏輯諗諗嚇，劍橋係咪同牛津 friend 啦？所以肯定劍橋路就會喺牛津路嘅對面啦。What did I say？Oh my！ 其實香港啲路真係好易認嚇，呢啲九龍港島新界一睇就睇得出㗎啦，即係九龍塘呢啲係咪？全部都係別墅，其實好容易睇得出嘅。For real bro！ 嗱，我而家乜都唔喐。新界咩公？呢個文東路公園 Novotel City Gate， 唔知會唔會係東涌咧？係咪有啲太簡單啊？我想問。真係唔使出去喎！你今日 ，Oh my God， 迴旋處啊嘛 ，exactly 呢個位 ，Oh my God， 第一 round 幾多分 ？Show me。第一，我係喺呢個拍緊片嘅時候，第一次攞足25000分，對於你哋 ，OK，so thanks all of you。第二。即係呢啲嘅地區，港島、新界、九龍咧係一眼望得出嘅。憑住嗰啲嘅，即係一啲磚啊、牆啊，即係唔同嘅樓啊，其實係有人到啲路面變化係一眼睇得出嘅。同埋變通，你要識得諗。我見到 Oxford Road， 但係見唔到 Cambridge Road 喎。但 Oxford 同 Cambridge 咁 friend， 咁 Oxford 嘅牛津路係會喺劍橋路對面咧 ？Bingo！ 周圍都係有咩林，有咩叢林。咁叢林路係咪嗰度咧 ？Bingo！Oh my god！ 我哋再嚟一鋪啊！ Okay， 我就唔信。What？ 上雅利北道上 Albert 嗱呢啲咧有咩 Albert 啊、Einstein、Epstein 啊，一定係講到嚟嘅，放心一定。半山 ，Oh my god！What is this？ 中銀唔係匯豐 ，sorry， 我哋斜望見到匯豐總行啊嘛，所以我哋喺匯豐匯豐總行喺邊度啊？喺呢度係嘛？斜望 Upper Albert Road， 跟住有咩其他線索啊？下面呢一條咧
就應該係呢個嘅係咩啊？下 OK 上 Albert 同下 Albert 嘅交點位置，下 Albert 喺度嘛，上 Albert 喺度嘛，交點位置呢度。Oh my goodness gracious me, bro! Albert, I love you, Albert. 九龍 ，Oh my god， 一定係，Oh shit， 荃灣。嗱喺我眼中，荃灣就係九龍嘅一部分，係喺我眼中。荃灣街市街其實唔一定喺荃灣嘅，譬如柴灣角街都唔喺柴灣，係咪先？其實喺荃灣。咁可能荃灣街市街就會喺柴灣咧，你唔知嘅，所以我哋仲有此希望住嘅，所以我哋唔好輕易咁相信。首先話，我哋首先 check 咗荃灣有冇荃灣街市先。如果冇咧，就肯定係柴灣噶。佢成日 fit 我呢啲路牌，同你講，利東街喺灣仔，呢啲都係全部 fit 嚟，係咪先？好好巴士站出嚟嘅，巴士站落嚟 ，exactly 呢個位置。Give me the points, bro。哇！點解今日變咗真係變咗地理偵探？唉 ，GeoGuessr 俾啲難度我啦 ，please。上水廣場2 ，Oh my God！ 今日難度唔夠喎，咩料啊？上水廣場喺呢度，但係上水廣場2喺邊度咧？上水廣場2應該唔喺附近嘅，周圍有啲咩啊？你覺得周圍咁鬼空虛啦？周圍上水廣場唔係正常應該係一個市中心都市嘅位置嘅咩？但係而家上水廣場係一個咁偏僻嘅地方，有啲咁嘅工業區嘅位置，所以應該唔會喺上水廣場1嘅附近。所以我哋離遠啲向外睇，呢條係咩街啊？菜園道嗱，我哋而家有啲嘅菜字，咁應該呢個附近嘅啦。啊，菜發街係咪？菜。咁菜園道咧就喺呢度，彩發街同彩園道嘅交界對開 ，exactly 呢個位置。Oh my god！ 有冇香港GeoGuessr大賽啊 ？Please， 一定。呢個係咩啊？北大嶼山醫院得。Oh my god！Way too easy 啦！北大嶼山醫院對開嘅迴旋處就應該會喺呢度啦，係咪咧？唔係我東涌有成20萬個迴旋處嘅喎。嗱，我哋向後望，後面係荒山野嶺嚟嘅。咁正常呢個迴旋處後面咧，你見到啦，係荒山野嶺嚟㗎嘛，所以我覺得呢度就係 exactly 嘅位置啦。但係係啦，有兩條行車線㗎嘛，我哋喺呢個位置。Oh my god! Oh my god! Last round. 我會俾人拐㗎。如果我去呢度，我會唔會俾人拐㗎？即係如果有個3唔識7嘅將我等入去呢個貨櫃裏面，都冇人知嘅。其實深圳嚟㗎呢個。Oh my god！ 喂，乜都冇喎，大哥。乜都冇。100% 迷路咯，我想講100%。Oh, in the name of the Jesus, bro! Oh my god！ 我要去呢間，望到深圳嘅
一條直望嘅路去深圳，但係我周圍係冇任何嘅嗰啲咩口岸啊，嗰啲嘅喎，即係唔會喺口岸附近啦。咁應該就會喺敏感度。唔睇 zoom out。香港嘅邊個位置？得香港嘅米埔隔離，落馬洲嘅左邊，落馬洲嘅左手邊得，冚埋部機。I am absolutely cooked。我攞到分數係2670分，亦即是話我要去到嗰個俾人擺落嗰啲貨櫃箱都唔會有人知嘅地方，同深圳係隔10米遠㗎咋。咁而家我就要憑住我啱啱喺手機影嘅呢一幅嘅相，同埋啱啱揾到記憶，就係喺米埔隔離係嘛？米埔隔離，落馬洲嘅左邊，米埔嘅右邊，即係米埔同落馬洲嘅中間，就有啲咁嘅地方。咁你出發去米埔同落馬洲嘅中間線啦。有咩車係可以去到米埔嘅咧？我想問，我哋去觀個鳥先啊！嗱，咁出發之前，我哋首先要了解下我哋嘅目的地先。咁我哋嘅目的地咧，我哋係咪微咁樣知道喺邊度啊？係喺米埔同埋落馬洲嘅中間啊嘛。但係咧，我睇呢個 Google Map 咧，哇，嗰個地方咧，全部都一笪笪嗰啲農地啊，即係嗰啲種田啊，即係好多嘅草堂啊，嗰啲魚塘啊，全部都一片嘅。我唔知嗰度係咪真係有人咯？係野生動物樂園，你唔知㗎，即係你唔知嗰個係真係人所去嘅農田啦，定係for 咩嘅農田？咁我稍微查一查資料啦。咁我哋而家咧先出發咗去米埔先，咁就從米埔咧行入去米埔同埋落馬洲嘅中間，然後確保係睇到深圳啲大樓嘅。咁咧，我哋就慢慢再入翻我哋嗰個5000分嘅點啦。咁我哋從灣仔咧就有架978，咁我哋去咗上水先。上水咧就搭架巴士啦，76K 就入翻呢個嘅米埔站落車。咁就落車咧就行入去睇下情況點啦。Oh my god！咁我哋而家上咗巴士先 ，Let's go。而家嘅時間咧係已經成4點半嘅啦，我哋而家咧先至有時間入嚟呢個嘅米埔。跟米埔咧嗰啲農場地方咧，其實咧全部都係嗰啲咩野狗啊、咩野豬啊，跟住咁黑仲要陣間俾人掛咗，其實都冇人知嘅。同你講真，我哋個夜晚探險啊。咁陣間我哋到咗上水之後咧，我哋就會坐架76K 咧，就入去嗰個米埔站。米埔站落車就問人啦，就行入去唔睇我。希望可以喺天黑之前出翻嚟。如果唔係，阿 Q 話，唉，同埋天黑我點俾個 location 你睇咧？應該大霧㗎啦！而家嘅時間咧已經係5點半，我而家先搭車去到米埔啊！唉，跟住如果去到米埔嘅時候咧，係已經係天黑嘅話咧，冇㗎啦，因為天而家已經黃黃地㗎啦。而家最大問題係咧，我哋咧落到車仲要去揾路啊！咁啊大鑊，因為我哋嗰個位係喺啲農地入邊㗎嘛，我哋仲要行入去啲農地。好，咁我哋嘅死亡之旅開始啦！而家嘅時間係6點02分，我哋先嚟到呢個米埔龍嘅巴士站。Oh my god！ 跟住而家點啊？我想問，其實我想講呢度已經係好接近深圳㗎啦。你睇下，都係呢啲地方嚟嘅。哇！呢個咪就好似我哋行到挑戰嗰啲地方咯。嗱，好彩目前有一個天咧仲係橙色嘅，我哋仲未去到咧要用手機滋擾嘅成分。咁我想講呢度係冇一盞街，係有嘅 ，sorry， 係咯，得個2盞幾盞街燈㗎啫喎。但係我哋陣間要入係農場嚟㗎嘛，農場邊度有街燈啫？係咪先？嗱，咁呢個係嗰個主要 get 嗰個 map 啦。你睇到咧就係好近深圳嘅，咁我哋就要行入去咯。而家我哋就要入去深圳嗰個方向咯。咁我哋而家深圳係邊個位咧 ？We are off to a very bad start。我見到深圳嘅嗰個塔喺嗰邊，我哋啱啱行咗呢個方向，所以死啦！你見唔見到嗰個深圳嘅尖最頂嗰度？見到啊，各位最丁丁嗰個。嗰度先係深圳嚟㗎嘛，我哋咧就要諗辦法入去嗰邊咯，即係向入邊呢度行咯。哇！呢條路真係，其實我應該加快腳步啊，就嚟冇㗎啦，同你講，一天黑咧 ，boom dead。
Oh my God！Is this 呢度真係香港嚟㗎 ？Oh my God！ 我感覺我要死啦！哇！你睇呢條路，呢條路 ，Oh my God！ 我對鞋冇啦死啦！我而家全身係白㗎啦，我想講，我個 fit 係全白，跟住咧陣間我去啲農場啊嘛，咁鬼多泥又成個我呢個 fit 已經 ruin， 一定死㗎啦！隻草一劈咁劈我塊面度，哇！呢個位全部係啲貨車。Oh shit！I'm dead！ 啊，全部係啲貨車啊、私家車啊喺度出入㗎，啲車啊貼到咁鬼貼，我點行啊？啲車咧係貼住即係個邊嘅咯，即係唉，真係好恐怖喎！你明唔明啊？個車位咧，佢哋好中意貼住呢度，啲大貨車咧，陣間佢哋見唔到我咧，一嘢碌埋嚟我就變咗番茄汁㗎啦！真係啊，我啲新裝扮咧唔應該喺呢個 location 㗎咯，我想講。變咗嗰啲工地嗰啲工人，唉！我覺得我哋行啱地方嘅。你見到呢個位全部係嗰啲草啊、剩啊，我覺得我哋應該嚟啱地方嘅。因為我哋嗰個 geocaching location 咧係喺呢個嘅落馬洲同埋呢個嘅米埔中間啊嘛，所以我哋而家盡量行咗入米埔嘅中間先，行咗去啲田嗰度，咁咧就應該揾到嗰個位嘅。嗰個位你見到咧有個白色嘅板㗎嘛，我哋就以呢塊白色嘅板為目標。我哋見到個白色板咧，我哋就贏㗎啦。呢個就係呢幅圖嘅特徵，就係呢個白色板。OK， 記住啊！唉，我都唔知行邊邊啊！呢度又好似唔係好啱喎。我哋嗰個位係對住啲乜嘢塔㗎？我哋嗰幅相，我哋揾下先。我哋嗰幅相係對住好遠嘅塔嚟嘅，應該係嗰個塔，係咪咧？係咪嗰個塔啊？嗰個塔入唔入得去㗎？呢度係咪嗰啲機關地方嚟㗎 ？restricted 嗰啲啊，入唔入得去嘅咧？哇！真係好恐怖啊！拍戲嗰啲地方。I'm cooked 嗱，咁我就覺得呢度咧就入唔到，應該入邊就係盡頭嚟嘅，同埋咧呢啲 restrict 嘅地方我應該入到去，所以我揀呢條廢棄嘅小路嗱。陣間有咩事嘅可以記住救我啊！哇，你睇下 ，Oh my God，God， 呢啲應該係車房嚟嘅。你睇下個日落幾靚，但係每次見到日落咧，每次嘅太陽低啲咧，我嘅危險指數咧就會高啲。呢啲係屋嚟嘅定係工廠？應該係工廠嚟嘅。我而家行緊呢度咧，就行翻去米埔同埋落馬洲嘅中間啦。去翻中間農場呢位咧，我睇下就好唔好彩咧，就俾我揾到嗰塊白色板。咁就其實嗰個 map 咧係5個月前嘅，嗰個白色板可能已經唔喺度啦。喂，好驚啊！對面你睇下有啲咩？有隻野狗啊！哇，有隻狗啊！佢第一次見到人啊！唉，死啦！我感覺佢要追過嚟啊！唉，佢追過嚟大 Q 鑊㗎啦！老鼠嚟啊！嗰隻咩嚟㗎？哇！前面有隻黑色嘢 ，God！ 玩完啦咁鋪。嗱，你睇啦，前面咧就全部係深圳嚟嘅。喂，後面有架車入緊嚟咯，我想講。係，你見啦，後面有架車咯。What the hell？ 哦，喂，我而家咧係俾我唔知你有冇見到啦，有10隻蚊咧係圍住我嘅嚇。我而家變咗主角，60隻蚊而家圍住我，見唔見到啊？我唔知你見唔見到，總之我眼前咧係蚊。喂，好多車喎後面，我嚟呢個位咧就應該啱嘅，ignore 後面啲蚊啦，應該就喺呢度附近嘅啦，全部都係田呢度。哇，有雞有鴨又成，哦，有啲海屋喎，哇！呢架貨車咁有型嘅，停喺嗰個位，哇！佢點樣轉入去啊？佢停喺呢個位，佢點樣掉頭啊？我想問，有野狗嘅聲啊，聽到啊？有野狗喺度吠啊！哎呀！喂，我真係好驚咯，仲要入去咯。喂，你睇下幾多雀！哇，我而家好多俾好多蟲纏住啊！佢哋第一次見到人咧，呢度入去咧就應該係最入去噶啦，最入邊咧就應該係望到嗰個深圳嗰啲樓噶啦，咁咧就應該安全啲噶啦。喂，我真係我陣間唔想行出去啊！有冇得 call 架 Uber 啊？唉 ，Uber 可唔可以？Uber 應該入到嚟嘅。但係我會死咯！嗰個係咪高鐵站嚟嘅咧？嗰邊嗰個應該係深圳嘅高鐵站，福田嗰啲咧。嗱，呢個貨倉我記得啊，呢個貨櫃我記得啊，我喺 geocaching 個 map 度見過呢個貨櫃啊。跟住我經過時候嘛，話有冇人會打劫我，將佢塞入我呢個貨櫃啊嘛。Oh my God, I remember you！ 我會俾人拐㗎。如果我去呢度，我會唔會俾人拐嘅？即係如果有個3唔識七嘅將我等入去呢個貨櫃裏邊，都冇人知嘅。即係嗱，我哋直行就會見到深圳嗰條樓啊嘛，之後我哋直行就到啦。
會唔會有個屍體入邊咧？其實，哎呀，屌！哇，有啲嘢喺度叫喎，係鴨嚟緊咩嚟緊咩聲？喂，我唔嚟啊！我跑啊！乜嘢聲嚟㗎？好恐怖啊！乜嘢？有啲怪聲喺我隔離叫啊！乜嘢嚟㗎 ？Oh my god！Oh my god！ 箭嘴箭咗 OK 係咩意思啊 ？Oh my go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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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啲！一塊布，黑色有個井嘅，而家冇咗個井，我唔知點解。對住係望到深圳嘅塔嘅，係咪？轉右，即係我哋企喺呢個位，係嘛？褪後啲。Oh my god！Take a photo, bro！ 哇！10隻蟲飛咗過嚟，有咗影相嘅功夫，10隻蟲飛埋嚟。哇！快啲標記 location！ 我哋而家喺邊個？我哋而家係喂好多蟲啊！喂，快！我哋喺呢個 location， 標記 ，mark my location。得走，掉頭走！我耳機啊！哎呀！死啦！我個耳機跌咗啊嘛！哇！好多蟲啊！我而家身上面咧有10幾20萬隻蟲噶啦，我見到成件衫咧黑色一點點，我唔理噶啦。而家咩逃生係比呢啲咁嘅小事重要。我哋而家諗辦法行咗出去啱啱個巴士站先。而家我後面鳥群，前面等住我嘅係野狗、野豬、野雞。野雞喺呢度其實。我哋就藉住呢條路啊，原路返回。我想衝嘅，但我已經冇力㗎啦。你睇下呢啲咩鴨叫，我唔知係咪鴨叫，應該保持 silence。咁佢哋就唔會見到我啦。我哋快啲逃生先，我真係好驚。有隻狗啊 ！Oh my god！ 我唔想同佢對視。我呢度咧有隻狗瞓喺門口，唔知你見唔見到啊？Oh my！ 應該係人哋隻狗嚟嘅，我而家唔望佢，應該乖嘅嚇。佢瞓喺度，應該係佢哋農嗰個工廠上面。我語無倫次啊！聽到嗎？佢哋吠緊我啊！OK， 有揾到咧，翻返出去條路啊！ Oh my god！啱啱走好多火車經過呢條路，汗流浹背，身上面唔知有幾多隻蟲，我真係好驚。大家冇搞笑，我跑下咧，有個呢啲工廠嗰度啲人喺度執嘢，跟住見到我喺度跑，跟住我跌埋個尿袋，哇！尷尬到死，跟住望住我喺度笑，唉咗。大家正常咧出去咧就係巴士站㗎啦，因為我着到咁樣行入嚟呢度新田，我真係冇第二次啊！多謝千夫，等我平平安安出到嚟。唉，我而家唔知身上面有幾多隻嗰啲蟲啊，嗰啲啱啱我一停咧喺嗰度影 mark 個 location 嘅時候咧，就有啲8隻蟲咁樣飛埋嚟，真係唔得。但係好彩都係揾到個 location。唉，出翻去上水啦！跑到我肚痛。咁而家你所睇到嘅影片咧，係我喺探索完之後3日而拍嘅。因為嗰日咧，我一探索完咧，一翻到屋企已經成個人差唔多係癱瘓㗎啦，即刻放咗兩張床度瞓到聽朝。OK， 因為嗰陣時我已經係結婚㗎啦。OK，
我唔想做任何 ending，所以先俾自己冷靜期咗3日先嚟繼續拍呢條片。你知唔知我逃跑緊出嚟嘅時候，個腦係一直諗緊啲咩啊？我個腦係幻想緊咧，我俾啲流浪狗咬斷隻腳嘅畫面啊！跟住我越諗係越驚，跑下跑下有個人企喺嗰度，有個應該係嗰啲工廠嗰啲收工嘅人咧就執緊嘢，佢見到喺度跑啦。跟住我望住佢，跟住啲尿袋啊、電話啊跌晒地下，跟住幾尷尬。跟住佢望住喺度笑，唉！但係冷靜完之後，我而家要確定，我喺真實世界嘅 GeoGuessr 究竟攞唔攞到5000分咧？即係唔係4500分以上咧？咁喺手機上面，我哋係咪喺新田嘅時候，咪喺10隻重圍住我嘅情況下，咪標記咗 location 嘅？我哋見到新界成堆嘅水塘之間有粒紅色嘅點嘅咧，我哋 zoom 落去啦，係就見到寫住米埔元朗。咁呢個點咧就喺2條路嘅分叉中間啦。咁就係嗰幅圖嘅，即係有條路係轉右噶嘛，就應該係呢個位嚟嘅。咁但係喺 GeoGuessr 係唔係呢個位咧？我使唔使再一次翻到去新田就睇呢幅圖啊？GeoGuessr 打開，等先。但係點解佢右邊咁？但係點解佢左邊咁鬼大塊空地嘅？因為我手機呢個 Google Map 咧，佢有一笪笪嗰啲水塘啊嘛。你睇呢度咧 ，GeoGuessr Map 咧係成嚿係空嘅喎。哦，我知啦，嗱 ，Google Map 上面有啲黑線咧，你見到係顯示啲路噶嘛？因為 GeoGuessr 佢淨係會顯示啲路出嚟俾你睇噶嘛，所以咧。正常嗰啲水塘係唔會顯示到 GeoGuessr 度嘅，所以正常呢個喺2個影相位夾住中間嘅，有冇可能就係呢個咧？我哋即刻查，佢喺新田高攝嘅下面，我哋睇下先。新田高攝 ，Oh my god，我已經贏咯。好，新田高攝呢個位，我哋標記 location， 新田高攝嘅下面。Oh my god！GeoGuessr 之神 ，Oh my god！即係香港有冇舉辦嗰啲 GeoGuessr 嘅比賽咧 ？Me please！哇，真實，無論係真實、現實 game 裏面，25000分，係啦，人生永遠無限事 OK， 呢個係我人生最後一次去呢咁嘅地方。唉，我唔知咁嘅挑戰 ，sorry， 以後都唔會嚇。各位，求下你哋俾個免費嘅訂閱我。我已經豁出我嘅生命，犧牲自己嘅生命去成全呢個影片。Oh my god！ 但係呢條片，多 views 嘅話，可能拍低身嘅。唉，算啦，呢啲之後再講啦。No， 化咗人生嘅位置㗎啦，陣間拍落去啲咩深圳邊境啊，咩鬼屋啊咁點啊 ？No，never， 收工。黐孖筋，玩命啊！